頭先以為有天鵝，點知行近一睇，原來係嚿鐵嚟嘅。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史提芬，歡迎收睇《零氏偵緝檔案》。今日呢個背景係咪好正呢？星海公園，星海公園喺番禺市僑聯社區，1985年起好，佔地70幾畝，係一座紀念人民音樂家冼星海嘅綜合性城市公園。公園入邊有個湖叫做星海湖，就係向呢個音樂家致敬。另外，公園入邊嘅東北角小山丘上邊起咗一座番禺人民英雄紀念碑。呢座碑原來係1952年起喺大沙地嗰邊，到咗1988年先至搬過嚟星海公園。碑上邊仲分別記錄咗七星崗戰鬥、丹山反拍、直地莊戰鬥、夜襲新造、解放市橋等幾場番禺人民嘅革命事蹟。而喺星海公園傳得最犀利嘅，當然就係嗰個冇面女都市傳說。話說大概喺2000年前後，有個大袋佬晚晚都瞓喺星海公園。有晚凌晨2點幾，佢去人工湖旁邊嘅9公廁，入到去見到個女人背對住佢，企喺洗手台前邊，着住鮮紅色嘅連衣裙，揸住把木梳，慢慢咁梳頭。個大袋佬就覺得好奇怪，點解凌晨仲有個女人喺度呢？跟住佢就嗌咗聲話：喂，你有冇事啊？梳頭聲突然之間停咗，個女人條頸慢慢咁擰過嚟，塊面係乜都冇，冇眼冇鼻冇嘴，一片空白，好似一張白紙咁。跟住個大袋佬嚇到屎都飆咁衝出公廁。第二朝，清潔阿姨發現3個水龍頭全部壞晒，水流咗成晚，冇人解釋到點解。後來仲有街坊話個冇面女其實係90年代嘅一個舞女，佢着住最心愛嘅紅裙，俾人呃咗感情，喺星海湖跳湖自盡。屍體撈上嚟嗰時，塊面浸到腫晒，變晒形，五官都睇唔清。從此之後，佢晚晚都返嚟公園，對住塊鏡喺度梳頭，想揾翻自己個樣，但永遠都記唔翻起啦。又有邊個諗到星海公園入邊竟然有兒童卡丁車？而另外一個都市傳說就係講緊有個落夜班嘅後生仔踩住單車經過公園圍牆嗰陣，聽到入邊有細路女嘅笑聲，佢停低部車，透過欄杆望入去，個月光啱啱好照住兒童遊樂區，佢見到秋千上面坐住嗰個着紅色連衣裙嘅女人，應該就係傳說中嗰個冇面女。佢抱住一個紮孖辮嘅細路女，都係塊面白過張紙。兩個人喺秋千上面有講有笑，但係佢哋嘅笑聲夾雜住風聲，聽落去又好似喊緊咁。後來個後生仔嚇到快啲踩走，第二日就發高燒。自此之後就有人話，如果你半夜凌晨經過星海公園，又咁啱見到有個秋千自己識喐嘅話，千祈唔好行過去。哇，卡丁車睇嚟都係普通料，呢度竟然有坦克同飛機，仲有好多遊樂設施。星海公園真係唔大，我行晒都係用咗10分鐘左右，但佢又有飛機大炮，又超乎我想象。下次見。